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就講下，如果我哋嘅廣告啦成效係唔好嘅，我哋可以點樣擴展啊，或者可以點樣改善呢？咁首先咧，我哋一定要等 Facebook 嗰個演算法去幫我哋做嘢啦。咁所以大家就要有一個耐心，就要去等Facebook 幾時慢慢溫順我哋啲廣告咧，就會好噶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直向擴展，可能增加20% 嘅預算喺唔同嘅廣告入邊，因為啦增加預算就會令到 Facebook 咧更加去推你哋啲廣告啦，嗰個接觸面更加廣，你收翻嚟嘅 data 咧亦都會更加準嘅。咁跟住落嚟就要測試啊，或者係增加更多唔同嘅受眾，因為咧其實以我哋為例，我哋都不停喺度探索緊到底咩嘅受眾係好，咩嘅受眾係唔好。咁所以受眾呢一 part 咧，其實係冇一個絕對嘅答案，或者係冇一個絕對好嘅一個受眾，只有不停咁樣更新。好，咁跟住就係編輯啦，或者刪咗啲成效不佳嘅廣告。即係我頭先所講啦，如果啲 clickbait 係唔好嘅廣告咧，就絕對記得要刪咗佢啊。如果啲好嘅廣告就增加 budget 咁樣嘅。好，咁跟住持續啦，不停咁樣諗規劃同埋製作新嘅廣告，因為啦我哋啲廣告啦就不停咁樣出新，因為啲觀眾會有叫做視覺疲累，佢哋都會覺得睇厭咗啊，睇悶咗咁樣，咁所以記住要不停持續咁樣諗同規劃。咁記住啦，最重要就係重複步驟1至5，因為咧持之以恆啦，先能夠令件事成功嘅。好，咁跟住到點樣觀察去檢查我哋嘅廣告啦。咁記住每一日啦，最好就檢查廣告2次啦，早晚各1次。唔需要每隔幾分鐘就去睇下廣告有冇成效，有冇點嘅，因為咧呢啲嘢係要等時間啦，去幫你去慢慢行嘅成件事。咁通常咧都係睇過去7日嘅廣告成效啦，就好似我頭先Facebook 嗰度咧就可以校翻7日嘅廣告成效。咁第一個要注意咧，就係如果佢ban 咗你嘅廣告啊，或者係禁止你嘅廣告咧，絕對記得要鏟咗佢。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你就不停喺度俾人 report 啊，或者係俾人留言啊，俾人封鎖咁樣嘅。咁最尾咧，可能你嘅廣告帳戶咧就會直接成個俾人 ban 咗嘅。因為我哋都試過咧，就係直接成個廣告 account 係用唔到嘅。咁嗰陣時咧，你就需要不停喺度等上訴啊，等咩啊咁樣，就拖慢晒成個進度噶啦。咁都係啦，記得盡快咧去解決任何廣告嘅問題。咁跟住咧就去分析到呢個廣告點解成功同埋唔成功啦。咁你可以睇下到底係咪我哋嘅受眾問題啊，或者係唔同嘅成效，去睇下邊啲得，邊啲唔得。咁咧記住要等一個廣告啦，跑最少3日啦，先去諗到底我哋應唔應該去鏟咗佢，同埋諗佢嘅成效係點啦。好，咁我哋點樣去編輯我哋廣告咧？咁記住啦，一定係要等3日啦，先去睇下個成效，再睇下刪唔刪走個廣告。因為咧，其實成日見到嘅錯誤就係我哋可能好快就去刪咗個廣告啊，好快就去編輯佢。因為啦 Facebook Pixel 咧所收集到嘅數據其實仲好少啦，咁嗰個成效咧就一定係唔好嘅。咁跟住咧，你就要等 Facebook 廣告啦，去學，去等佢個演算法做嘢，去了解你嘅受眾啊、廣告啊咁樣。咁最重要就係要有耐心，因為其實佢冇得話好快就會幫你爆到數，佢一定係要有經過一段時間咧，先能夠慢慢幫你溫順你嘅廣告。記住咧，唔好喐到啲成效好嘅廣告，因為咧其實成效好嘅廣告咧，即係代表佢學習到。如果你係貿然刪咗佢咧，佢會重新學習嘅。咁樣咧就只會令到我哋成個 Facebook 嗰個演算咧變得更加差。如果當你嘅廣告成效好咧，記住去複製你成個活動啦，然之後再增加你嘅預算。預算咧一次唔可以增加太多，即係你唔可以可能10蚊突然間就變咗100蚊咁樣，你可能慢慢加20% 咁樣。咁啦，你就可能增加唔同嘅受眾，試下呢個受眾群能唔能夠有效。如果廣告下滑，我應該幾時刪呢？直到佢唔再幫你揾到錢呢，你就可以刪到佢。點樣叫做為之唔揾到錢啊？點樣為之揾唔到錢呢？即係代表佢個 click rate 可能已經去到0點幾呢，你就絕對係可以刪咗佢嘅。
當你嘅廣告預算越高咧，嗰個投報率一定會下降。咩意思咧？即係代表你越抌得多錢咧，佢就慢慢行唔到啦，成件事棘住咗喺度。咁你就記得一定要刪咗個廣告佢。同埋咧，如果你行得越耐咧，其實嗰個投報率都會下降嘅。因為記唔記得我哋頭先所講咩啊？有個視覺疲勞，佢會覺得哦，見過咁多次啦，我都唔會再想 click 入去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絕對係需要啲更加新嘅刺激咧，去令到啲廣告啲受眾啦，我哋嘅 niche 啦，去更加覺得哦，好新鮮喎，好想試下撳入去睇睇。記住啦，喺保持盈利嗰度咧，花最大嘅預算。好，咁廣告留言啦，廣告留言呢一 part 咧，其實都係最難去捉摸嘅，因為你永遠唔知啲人會留咩言喺網絡世界裏邊。咁但係都盡可能咧回覆翻晒所有喺廣告上面嘅留言，就算冇咩好回咧，即係佢可能純粹俾個 good 你咧，你都可以俾翻個 good 佢嘅，你都可以多謝佢咁樣嘅。盡可能咧就增加廣告嘅個互動啦，亦都會幫到我哋廣告嘅成效更加好。咁如果當遇到啲 haters 啊咁樣，你可以點做咧？就可以睇下可唔可以能夠理性回覆佢啦，再唔得咧就鏟咗佢同埋封鎖佢嘅。咁以 admin 嗰個為例啦，其實大家可以點樣可以睇到啲廣告嗰啲留言咧？其實喺呢個商務套件，然之後收件 Facebook 留言呢度咧，就會睇到啲人啦嘅留言噶啦，睇到啲廣告嗰啲留言啦咁樣。好，咁呢度就睇到啲廣告啲留言啦，咁可能啲人就會同你講笑，哦，點解呢張相咁瘦？咁你就可以同佢覆返佢咁樣，去增加嗰個互動性咁樣，記得都要讚好佢啦。好啦，咁呢堂咧就講到呢度，咁呢個咧就主要係俾大家睇返啦，我哋嗰個成效點樣計啦，同埋如果出現咗啲問題嗰陣時，我哋去點解決嘅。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咧，都歡迎大家喺 WhatsApp group 嗰度咧問我哋嘅。咁我哋下堂見啦，拜拜。